好，跟住第四題俾一條式你，唔該問下咧 C 係乜嘢？咁都係一個咧好標準嗰啲咧嗰啲 Chain of Subject 嗰啲題目嚟嘅，咁就係拆散晒佢啦，咁啊將啲 C 放埋一邊，咁所以咧就爆散佢啦，3CD 就再減 12C 啦，加 D 就再減4，好右邊都拆10CD 就再減2D。好啦，咁拆散晒咧，嗱呢度4個 term，呢度2個 term 啦，咁我哋就揾翻咧嗰啲 subject 出嚟先，即係啲 C。咁所以啦，呢個 C 嚟嘅，呢個 C 嚟嘅，呢個 C 嚟嘅，咁剩翻嗰啲就係 D 啦。嗱，咁我見到咧，其實嗰啲嘅CD 咧，呢度10個，呢度3個咧，其實調去右邊就會靚啲嘅，因為10減3就正數啦。咁所以我就會將嗰啲 C 咧掉過去右邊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7CD，咁12調過去變加啦。好啦，咁我啲冇 C 嗰啲咧就掉過去另一邊啦。咁所以呢個減 2D 調過去咧變加就 3D 啦，減4。好啦，咁右邊全部都係 C 噶嘛，所以咧就可以抽個 C 出嚟啦，7D 加12，咁就係 3D 減4啦。咁所以最後將啲譬如調埋過去變除咧，其實就會搞掂噶啦。咁所以答案應該就會做到咧係 A 嚟嘅。